電視中心嗰邊咧，我幫你約咗噶啦，時間地點我再俾你。咁冇咩嘅話，我走先啦。阿 Damon， 一齊食飯咯，咪順便傾埋電視中心單嘢咯。一於咁啊？我約咗人？我約咗 Justin 飲嘢啫嘛，一係一齊啊？唔使啦，你約佢啊。咁我走先。喂 ，Hugo， 喂，仲未走咩？平時1個鐘就走咗噶咯喎。奇啊你！今日個仔有活動，我諗住做埋啲手尾，再接佢食飯啫。係喎，細路仔大個噶咯喎，而家中一。中一6年前嘅中一，而家入大學啦。咁快咁大個啦？哇！嗰陣仲係細個啊 ！Christmas party 嗰陣咧，喺我 office 嗰度四圍走嚟走去。係咧，佢讀乜嘢？冇記錯，佢以前想話做醫生㗎。我諗你記錯Carmen個女啦。我從來都冇帶我仔翻嚟公司啲聖誕 party， 佢亦都冇咁本事周圍走。Anyway， 而家細佬哥大得真係快，我都唔知原來 Justin 同阿 Damon 係咁好朋友，我更加唔記得 Carmen 帶咗個女嚟參加我哋 Christmas party 添。睇嚟我對你個個都唔係太了解。以前就有人喺屋企等你翻去，而家得翻你一個人，係要時間習慣下嘅。揾下你細佬了解下佢，我翻出去先。我一宏，食咗飯未啊？出唔出嚟食飯？唔啦，我煮咗麵食。你成日喺屋企讀書啊？你真係唔使出嚟唞下氣？唔啦，唔想喐啊，費事分心。好啦，唔好太攰啊！ Hello， 咁啱嘅，啱啱收工。阿添冇煮飯咩？佢唔舒服啊，由佢咯。咦，你搬咗嚟呢頭啊？喺度附近。呢度嘅芝士焗青口好出名嘅，仲有你中意食嘅焗豬扒飯都唔錯，你可以試下。我最中意食豬扒。小心你嘅血脂啊！唔緊要，都唔係成日食嘅。不如，喂，買咗啦，總之啱你食啦。 就翻㗎啦，拜拜。你頭先講咩話？我話個肚餓到咕咕聲，去食嘢先。拜拜。唉，如果唔係平時姐夫啊，成日過嚟揾你，我又使乜為咗避佢啊？成日都宅喺屋企喎。 沖繩運嚟嘅苦瓜，非洲嘅冰菜，加埋啲芝麻醬咧，爽夾香，食落好有層次㗎。你咁識食，你明嘅，嚟快啲試下。OK 喎，啲沙律咧睇落雖然咧就係冇乜食慾，但係咧就夠晒健康㗎喎。仲有咧你食落咧，其實係覺得佢係好好食嘅，就好似咧。點解我覺得有人咧好似拍着咗個訓話仔咁嘅？ 如果啊，你係想話 Patrick 咧，雖然講嘢難聽，但係其實為咗我好咧，沙律係唔夠嘅，整翻餐似樣啲先得。鬧完交咧，總係要有一個人行先一步。嗱，第一佢係男人，應該要有風度；第二佢係長輩，應該要讓我；三仲要係佢激嬲我嘅喎，係氹啊都係佢氹我先啦。我係想話，如果係嬲嘅，你咪打電話俾佢咯，將你啲唔開心嘅嘢鬧晒出嚟。 男人啊，唔理你係明示好暗示好，你唔逐個字清清楚楚咁講到明，佢唔會明你心入邊諗乜嘢㗎。而家唔記得帶電話過嚟啊，下次記得先啦嚇。Patrick 啊 ，Haley 有事揾你啊。我唔想聽到你把聲，亦都唔想見到你人，你唔使講嘢，係咁，拜拜。 你整蠱我啊！你又唔肯再行先嗰個，咁我又想佢氹翻你，咁我都要知道你係口硬心軟啊，定係仲嬲緊佢㗎嘛？而家個個啊都將啲電話號碼入晒落手機度，仲邊有人會背電話號碼㗎？咁大個漏洞我都睇唔出，抵俾人整蠱。會唔會背咧？係睇你重唔重視嗰個人嘅，係重要嘅，唔好話電話號碼。生日、身高、體重，佢中意食乜嘢，佢中意做乜嘢，佢講過嘅每一句説話、每一個動作，你都可以好詳細咁數晒出嚟噶。做咩啊？你仲掛住你前夫啊？頭先喺街真係撞到佢，不過我少少唔開心、少少唔自在都冇，可能我真係已經放低咗佢啦。
當然咁多年嘅感情突然間斷咗，唔多唔少都有少少唏噓嘅。哇！你咁快就冇事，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我用咗10幾年嘅時間，逐步咁認識呢個人，同時亦都逐步咁失望，到依家做咩放唔低啊！我而家咧最想就快啲揾到份工，快啲過翻獨立嘅生活。會計你識咩？我啱啱嚟香港嗰陣時考過 LCCI 㗎，你呢度有啲數都係我幫你計嘅。喂，你張文憑可以擺入博物館啦。咁多年嚟，你有做過呢行咩？出邊啲公司請人啊，都係請啲後生女啊，起碼條裙都短啲啊。唔做會計，我做保險，要求好低啫嘛，考個牌就可以入行啦。聽講人工啊唔錯㗎。哇！你香港好多朋友嘅咩？你有冇諗住叫 Hugo 幫你買保險啊？阿 Fred 又仲細，我啦、阿福啦，加埋 Patrick 得3個。你咪諗住揾啲姐姐幫你買保險啊嘛？喂，一場朋友啊嚇，你應該支持下我，俾啲自信心我㗎嘛。而家又話我呢樣做唔到，嗰樣又話老闆唔請我。而家揾工已經好煩，你唔好再踩多一腳嚇。我就當你朋友，想你面對現實。嗱，你而家嘅情形咧，同我老公一樣。印尼華僑喺嗰邊嘅學歷咧，香港係唔承認嘅，所以你讀完咧就等於冇讀。你咁樣講唔係想我去你老公間老人院嗰度做係嘛？做老人院咧，成日要擔擔抬抬啲老人家㗎，要好大力㗎，你做唔掂㗎。你講到我而家嘅情況仲衰過你老公。咁你又唔好咁絕望，起碼你有3條路可以行。第一，你可以同 Hugo 攞贍養費，佢大把錢，一定唔會虧待你。起碼你唔使做啊，仲可以做少奶奶。點解我老公唔係有錢人啫？你一家4口生活得咁開開心心啊，羨慕我呢個離咗婚有得攞贍養費嘅，我覺得你喺度串緊我咯。咁第二啦，有係啊，茶餐廳洗碗，只要你肯做，佢哋一定請。我咧就真係唔係好想咧，就同呢啲阿姐咧爭呢啲嘢做嘅。第3啦，唔使，唔幫好嘢嘅。哎呀，聽埋先啦。第3，月入13，唔需要啲咩學歷㗎，需要識得中英文輸入法，仲有少少會計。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㗎，我聽講有啲公司係出好高人工請啲完全冇要求嘅工，表面話請人，其實想氹你寄啲個人嘅資料。我已經講得咁白，你咁都唔明？唔需要啲咩學歷，淨係識得講印尼話。呢度請人？你見我啦，平時忙到死㗎，想請翻個 full time 翻嚟啊嘛。咁你喺呢度做開義工啦，又有經驗，點解唔請你呢？點解你頭先唔直接咁話你請人，係要打擊完我自信心，你先至話請人？咁打擊下睇下人工有冇得平啲咯。冇。Elise，你喺車館？阿 Sir，係請問係咪有個叫 Elise 嘅印傭俾你啲伙計拉咗啊？偷嘢嗰個啊嘛，佢而家就錄緊口供，你哋坐度等一等先。唔該。 Elise 咧，每個月咧匯完錢翻印尼咧，仲有錢剩㗎。今個月啦，仲出咗部手提電話添㗎。無啦啦點解會偷嘢嘅？嗱，你搞埋嗰少少手續咧，就 O K 嘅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坐身。OK。冇梳。 Rebecca， 頭先屋企點清楚，睇下有啲咩唔見咗，然後先過嚟。警察仲係用到嘅，只要我唔告佢 ，Elise 應該冇事。冇叔啊，唔該晒你啊。小事嚟嘅啫，你叫得我冇叔嘅，我冇理由要你朋友坐監嘅。係咧，你屋企人點啊？都好多年冇見佢哋啦。啊，睇下幾時得閒約埋阿 Hugo 同阿 Fred 一齊出嚟食餐飯，聚一嚿啊！哦，好啊，我打電話睇佢哋幾時得閒啦。我哋慢慢再傾啊。做咩啊？同阿 Hugo 嗌交啊？兩夫妻嘅嘢，從頭打交就床尾和啊！好似我同拜一婆咁，你讓下我，我忍下你，好容易一世噶啦。阿君都過咗身10幾年，我今日先第一次嚟睇佢。你一直都去加拿大，又點嚟到咧？唔係嚟唔到，係冇面嚟。嗰陣我淨係顧住搞移民，去咗加拿大，唔知佢原來爭人一大筆錢。講唔係，我一定想辦法幫佢。爭人錢係其中一個原因，
最主要嘅係佢送錯咗一個無良嘅律師，根本就幫唔到佢。其實嗰陣我可以早一日嚟香港嘅話，老爺知道仲有希望，就唔會行呢條絕路。我嘅責任咪仲大？你嗰陣都仲未識阿 Hugo， 一個女仔山長水遠走嚟幫一個三唔識七嘅人，邊個夠膽話你唔好？呢10幾年嚟，唔係得你幫阿 Hugo 喺身邊扶持佢，佢一個大男人湊住個細佬，點捱得過呢段艱難嘅日子？嗰段日子真係好艱難嘅。本來我哋都諗住打定輸數，好彩冇叔你識得人，介紹咗 Hugo 去間律師樓度做見習。如果唔係，佢今日都做唔到律師。吸氣。之前呢套西裝咧仲啱着㗎，隔咗咁耐之後，咁快就唔啱啦。唔知係咪表示我唔適合再做律師咧？你日日都喺地盤度擔擔抬抬，有乜可能唔大隻？遲啲你日日返寫字樓啊，你想繼續咁 fit 都幾難。呢半年嚟，我寄佢咁多封信，全部都冇回音。今日我見嗰間，其實我之前都寄過，但係佢哋都冇覆我。唔知係咪因為冇叔朋友嘅關係，唔好意思推佢，所以咪盡即識見下我。其實佢都冇心請我嘅。沙士影響晒成個市，間公司都減預算，唔好話律師啊。我諗住喺 M 記啊揾份兼職，佢哋都話呢排唔請住，係大環境嘅影響，唔係你嘅問題。你要對自己有啲信心啊！誒 ，Hugo， 你準備好未啊？我特登早啲上嚟揾你㗎。你坐。唔該。仲有時間，縫翻好快啫。好啊。誒，唔使縫啦。本來係等你見成份工，佢先送俾你嘅。而家咧，預祝你成功嚇。試下睇啱唔啱着。多謝你啊，武叔。一套西裝算得乜嘢啊？要多謝嘅就多謝你身邊一直支持你同埋陪住你嗰個。你等我實習埋呢2年，我就會接埋我妹過嚟。到時我哋一家人齊齊整整，我會將我最好俾你哋嘅。從前有個人，佢發現咗嚿俾石頭包住嘅玉，佢就將嚿玉獻咗俾皇帝。但係個皇帝以為只係嚿石頭，就將佢左腳斬咗落嚟。跟住個皇帝死咗，佢又將嚿玉獻俾個新王，但係個新王仍然係唔信佢。就連佢右腳都斬埋，繼續落去咪連雙手都斬埋。如果我係佢，我一定止蝕咯。但係第3個皇帝終於信佢，割開嚿石，發現裡面果然係一嚿1等1嘅美玉。秦漢魏晉隋唐一直都用呢一嚿玉嚟做全國嘅玉璽。呢嚿玉個名就叫做和氏璧。我知啦，只要有真材實料，就一定會有人欣賞嘅。David 係我老友，我亦都相信佢係一個好有眼光嘅人。問題係你會覺得自己係一嚿美玉定係一嚿石頭？明白啦，武叔。我係 First One 畢業嘅，我係 Best of the Best。如果我係一嚿石，呢個世界就唔會再有玉。奧柏儀先生，請你入嚟啊！點啊？見成點啊？武叔話你個朋友有眼光，其實武叔你先至有眼光。Hugo 喺你介紹嗰間律師樓度見習咗2年，之後就掛證排做律師，後嚟因為表現良好，做埋合夥人添。Hugo 佢有今日真係全靠你。咁多年嚟，我哋其實好感激你。見你哋一家人都過得咁好，我先有面目翻嚟見下個老友。點啊？你同我 Hugo 好翻係嘛？其實我同 Hugo 搞緊離婚，而家分咗居。啊？點解會咁㗎？係咪佢做啲咩對你唔住？等我鬧過佢。佢冇，好多人就覺得佢係一個100分嘅好老公添，只係佢根本唔知道一個女人最需要嘅係乜嘢。真係冇彎轉。機會俾咗好多次，
夾唔到我都唔想了解。你啲後生諗嘢，我哋呢代人永遠都唔會明。既然你都決定咗咯，我都冇嘢好講。有希望你哋又開開心心。唔好意思，我聽電話。喂？告我？冇理由㗎！批貨我明明檢查好晒先送出去㗎，點會係發霉啊？我即刻翻嚟。咩事啊？我間廠接咗批皮草加工，啲貨已經送晒出去，仲簽收晒啊！但係而家間公司話我啲皮草發霉，發唔到貨俾買家，又話要告我，又要我賠錢，冇理由㗎！我明明檢查好晒先送出去㗎嘛，冇理由連發霉我都睇唔到㗎。你要揾律師去揾 Hugo 啊！當年你咁幫佢，佢知道你有事，一定會盡全力幫翻你㗎。冇叔，你唔好話地方變，人都唔同晒。因為如果我喺街度撞到個 friend，我肯定認佢唔到。我認得你咪得咯。雖然我上次見你嗰陣咧仲好細個，但我認人好叻㗎。一上嚟咧認到你啦。你阿哥咧？佢話咧突然間有個客咧去律師樓揾佢啊，要見賢孫可以過嚟，叫我哋食住先。冇叔，中意食啲咩？呢度咧啲瑞士汁咧同埋梳乎厘都好正㗎。係喎，你去咗加拿大咁多年，一定食慣咗啲正宗嘅西餐㗎。我真係大頭蝦，一啲都諗唔到，仲帶嚟食啲港式嘢添。港式不知幾好，識變通，有人情味。嗱，好似我哋叫份雞翼有6隻，我哋4個人嘅話就唔夠分。但係你同佢講聲嘅話，佢實會幫你加。你話喺加拿大，你就想加錢啊，佢都 no 咁啊！阿 Red，你第時做生意咧，一定要識變通，要有人情味。阿哥叫我下年讀咯，咁做咗律師都冇乜機會做生意咯。做律師好啊！哇！如果你阿爸知道連個細仔入埋呢行，肯定好欣慰，而且有你阿哥喺前面幫你開好晒條路，你行起上嚟肯定容易過去當年好多。寶叔啊，今次全靠你我先揾到呢份工，所以呢一餐你唔好同我客氣啊！我唔會同你客氣嘅。呢個瑞士雞翼一碟係幾多隻啊？6隻。6隻啊？唔夠分喎。咁我俾個8隻你哋，每人2隻啊！好啊，唔該晒你。瑞士雞翼。我要食瑞士雞翼。哈哈，阿武叔過加拿大咧就坐移民監噶啦。萬一出咗啲咩事，我未必趕得切翻嚟。呢度有張支票，你袋住先。咁萬一一個唔好彩，真係有嘢嘅，都有個錢應下急。武叔啊，你已經幫咗我好多噶啦。如果我再攤大手板問你攞錢嘅，我會睇唔起自己嘅。最難捱嘅日子我哋都捱過咗啊 ！Hugo 見習2年就可以正式掛牌，以後我哋嘅日子會越嚟越好㗎。武叔啊，你唔使擔心我哋。好，後生仔係應該有自信、有衝勁。係啊，阿 David 同我講話你嗰次嘅表現好好喎，佢仲話你啊將來嘅成就一定好過佢。我唔知道將來可以去到邊，但我肯定話俾你聽，我一定會係個好律師。我絕對唔會做嗰個害到阿爸好慘嘅無良律師咁樣。如果你阿爸知道你咁諗，一定好欣慰。其實做人唔一定會好有錢，但係一定要行得正企得正，做咩都好，最緊要就係問心無愧。寶叔，我會記住嘅。有機會嘅話，我一定會報答翻你嘅。你放心啊，我唔會令你同阿爸失望。寶叔，你唔食雞翼？食雞翼？我唔食啊！老人家呢3公嘢唔得㗎啦，留翻你哋慢慢食啊！武叔，你身體咩事啊？你食咁多藥嘅？年紀大，機器壞，心肝脾肺腎都有事。老人家係咁㗎啦，冇嘢嘅。唔該，俾杯水我。香港地咧人多車多，就算唔揸車咧都會撞到啲 BB 車嘅，空氣咧又差喎。武叔啊，你身體唔好，做咩翻嚟咧？留喺嗰邊嘛。唉，我香港間廠咧，本來交俾老拍檔打理，點知年頭就中咗風，咁我又唔捨得賣，我唯有自己翻嚟打理咯。我記得你走之前都講過，話間廠係你同你拍檔一手一腳捱出嚟，好似自己親生仔一樣。如果你信唔得過你嘅拍檔，你都唔會捨得交低晒俾佢。我同佢幾廿年兄弟，佢一直都好可靠嘅。不過身體嘅嘢，人老咗都冇辦法嘅。我要水喎，唔係要茶。咪又係飲嘅，我攞嚟送藥㗎。
依家啲90後係咁樣噶啦，你唔好勞氣。我呢次翻到嚟，見到申請嗰班90後，真係激到我嘔血。你今次呢批貨值成1000萬㗎，如果有咩閃失，我真係臨老唔過得世。所以我唔敢俾班後生鬥㗎。所有檢查啊、包裝啊，都係我一手一腳自己跟。就連送貨嗰個，我都要揾個老成啲嘅。既然樣樣嘢都係冇需你親手跟嘅，中間出咗咩問題，你冇理由唔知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好肯定呢批貨法務一定唔關我間廠事。真係俾人屈啦！放心，冇叔，只要阿哥企你呢邊咧，對家御劍檢察官咧都坐你唔入。俾你阿哥聽到你講動漫嘅嘢啊，又鬧你㗎啦！快啲打電話睇你哥見完下未啦？Hugo 咧，佢一定會幫你㗎，佢唔會俾你有事嘅，你放心啊！我行得正，企得正，我驚都未驚過。我個廠係揾專人設計，用咗幾百萬嚟起，濕度同溫度嘅控制全部一流。批貨入咗倉之後，我啲人掂都未掂過，咁耐以嚟係得佢批貨出事，肯定係佢嘅問題。民事訴訟人面50-50，上到法庭睇個官信咩面啊？我唔要50，我揾得你嘅就要100%坐得入，因為我信你。咁我都相信自己嘅。我需要啲文件證明你個倉係從來冇出過事，係絕對安全同埋可靠。另外我就揾專家 check 你嗰批皮草，證明佢入倉之前已經發咗霉㗎啦。個專家分得出批貨幾時發霉？其實我唔係好肯定嘅，但無論點都好啦。如果專家呢份報告唔啱用嘅話，咪揾專家 B 重新再做過啦，仲有一份啱用嘅，得㗎啦，莫生。個案我理解得七七八八㗎啦。你一向做事我都放心，只不過你今日好趕啊？哦，唔係，我只係已經清楚知道上咗法庭之後有咩爭拗點啫，冇為咗你時間。但係如果你其他資料嘅話，我隨時 welcome。你仲需要啲咩資料嘅，就揾我秘書。不過我淨係想你知道，呢一單官司我唔止要贏，我仲要贏到盡。錢我大把，1000萬我唔覺意都跌咗。不過我唔中意無啦啦蝕錢。OK？ 唔好意思，我而家唔方便聽你電話，麻煩你留低口信。可能佢做緊嘢，真係走唔開，唔聽得電話啫，唔緊要嘅。啊，冇叔啊，佢嚟唔到，我哋上去揾佢一樣嘅啫，我陪你上去啊。唔使啦，就算條街變得幾厲害都好，我都會揾到路嘅。呢個時候要兩個同台食飯，係有啲尷尬嘅，我自己上去得啦。誒，小姐，我想請問你 Hugo 間房喺邊？哦，你入 office 問人啦，有人答你㗎啦，唔好意思啊。搞錯啲人，我哋食緊咖啡。Hugo，記住我講嘅，我幫打發呢個人走。呢位先生你好啊，我係 Hugo 嘅實習律師，你點稱呼？我叫鄭武，啊你可以叫我武叔，我係 Hugo uncle 嚟。哦，uncle 阿 Hugo 佢今日咧仲有好多 case 跟緊啊，佢連飯都未食，所以我同你約個時間先，等佢有時間咧再見面。我就知佢未食飯，所以我咪攞上嚟俾佢咯。Uncle， 佢今日咧真係唔得閒見你。係咪佢同你講話唔想見你唔好要我難做啦 ，Uncle。過晒鐘添，唔知武叔走咗未添？Sorry， 我攔佢唔住。攔佢唔住咪 call 實 Q 咯，仲企喺度做乜嘢啊？係。孔柏賢，我上嚟揾你，你避開我不特止，你仲喺 security 的我走。我知你未食飯，特登打包攞上嚟俾你。而家唔使啦，啊？呢啲咪平民嘢，點入得你我律師口啊？武叔，你話過有機會一定報答，我從來冇諗過要你報答啲乜嘢。你話要做一個好律師，唔會好似嗰個亂咁同你阿爸講嘢嗰個律師咁。你睇你而家同我有咩分別？武叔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只一時之間認唔到你嘅啫。Rebecca 同我 Fred 唔係同你餐廳度等緊我嘅咩？等你？我哋等咗個幾鐘啊，等得到你咩？如果我知道你唔想見我，我唔會咁戇居走出嚟揾你。我真係唔係咁嘅意思嘅，只係唔使講，我知我蠢，我以為人係會念舊嘅，所以我間廠出咗事，我先諗起你，然後上嚟揾你幫我。武叔啊，你有事我點會唔幫你啊？究竟咩事啊？我間廠幫人加工皮草，交咗貨之後，對方話我啲皮草冚唪唥發晒霉，要我賠啊！如果唔係話要告我，要告你哋嗰個人係叫做莫傑。
Rebecca 同你講咗啊？我鄭母做生意一向均真嘅。如果係我錯，我一定認；如果唔係，我唔會企定喺度俾人打。冇叔啊，我諗我今次真係幫你唔到，而且跟住我哋最好唔好見面。你講咩話？唔幫就算，你使唔使講到咁絕啊？連見面都唔見？我估唔到你個人竟然係咁樣嘅。我真係唔係咁嘅意思嘅，即係我而家已經係就係佢，快啲拉佢出去！唔使啦，我自己會出去。奧柏瑩，你應承過話唔會令我同你一把失望嘅。我而家同你講，我今次真係好失望。阿哥翻嚟啦，再同你傾。邊個嚟？阿嫂嚟嘅，佢話你冇接到武叔單 case 喎。啱啦。乜你哋唔係同阿武叔喺餐廳嗰度等我嘅咩？我哋餐廳等咗個幾鐘啦，你都未嚟。武叔怕你忙冇嘢食，專登買嘢俾你食㗎。咁係咪應該先打電話通知我一聲咧？我已經打咗好多次啦，你都冇接到。況且同武叔咁熟，點知你會當唔識佢啊？你講咩話？我當唔識佢？我幾時當唔識佢啊？我認唔到佢咋？10年冇見，一下子認唔出佢，覺得好出奇咩？但係你都冇接到武叔單 case 喎。我冇接佢單 case，因為我係原告人嘅委託律師，我唔應該接觸被告人添㗎。咁巧？即係咩意思啊？質疑你阿哥？唔係。咁你快啲同武叔解釋清楚啦，唔係佢又誤會你。你以為解釋有用咩？佢肯聽我嘅説話咩？咁又係，我當時咁細個都認得。夠啦！即刻同我返房溫書。做乜嘢？每次阿 Fat 唔開心，弟弟都會叫我煮宵夜俾佢，使唔使煮埋俾你啊？我好過分咩？我唔明點解你要扭佢咯？做咩唔俾我入嚟啊？唔好騷擾佢。唔係啊，我想問佢食麵定食糖水啊？你揸主意得啦。先生，頭先你鬧到人頭耷耷，而家咁為人着想，你都好飄忽喎。我會盡快安排個專家去驗下批貨，做一份詳細嘅報告，睇下揾唔揾到霉菌嘅來源。好，快啲去驗，證明我係無辜嘅。我要睇一個衰人，仲可以點樣屈？真係一份報告就贏到。我聽阿雲講，阿賢而家係嗰邊嘅律師，佢冇理由乜都唔做㗎。通常呢類型嘅報告都係有誤差嘅。呢個專家話唔關你事，另一個專家可能話係你嘅問題。嚇！我相信 Hugo 會攞一份對佢最有利嘅報告出嚟。民事案打嘅就係個官信邊個多啲。如果我哋呢邊乜都冇準備嘅，會蝕底好多嘅。我冇做過，我就唔信個官去判我輸。 Patrick 啊，我 send 俾你個 email，你 check 咗未啊？我送武叔去答你先，轉頭再講。唔該你。我哋再聯絡。好，再見再見，唔該晒你。如果你又想請假嘅 ，no。哎呀！你又點啊？我成個好痛啊！唔知係咪扭親？我諗我要去睇醫生啊！你返咗1個禮拜工，星期1你話感冒，星期2你話阿爸病咗要陪佢睇醫生，星期3你話阿媽唔舒服要留喺屋企陪佢，到今日星期4你話扭親腳，究竟你邊一日係全家冇病冇痛健健康康㗎？今日係好日啊！我唔返去拜4個嘅話，就要等成個月啊！我 send 咗個 email 俾你，你又唔理，你好過分咯！我請嘅係全職啊！你一個星期請4日假，咁啲嘢邊個做啊？我唔理，我今日點都要返去㗎啦！你唔俾我返去嘅話，我就告你，話我整親隻腳，你唔俾我去睇醫生。好啦，走啦走啦，你大晒㗎啦！有冇放傾？你老實同我講，武叔單案贏面有幾大？
50-50啊！如果真係要輸嘅，你盡可能令佢輸少啲啊！間廠係佢幾十年嘅心血，我唔想個林老師咩都冇晒。你放心啦，我應承得過你接手嘅，一定會盡力幫佢嘅。哇！咁多嘢做啊！你一個人搞得掂㗎啦？頭先個女仔睇落唔係好掂喎。呢一個90後咧，古靈精怪嘅，淨係識得諗自己，連本分都做唔好啊！唔係個個都係咁啫，你本來都有個好幫手㗎。頭先嗰個請假狂啊，就係嗰個日日走咗出去跟單離婚案，唔肯返律師樓嗰個好幫手介紹俾我。我懷疑佢係全心整蠱我咯。或者個好幫手根本唔想走呢？佢辭職信又遞咗，人又幫我請埋，佢講到明㗎，搞埋嗰單離婚案呢，佢就會即刻走人。希莉係醒目女，佢朋友係咩人，做唔做得嘢點會唔知？佢介紹個咁嘅人俾你呢，都係想你頂唔順，先讓一步啫。你意思係話佢特登嘅？嗯哼，我咪同你講過咯，女人呢係要氹嘅，定係你想繼續對住頭先嗰個日日同佢嘈，激到你嘔血咯？水浸點都容易應付個海嘯嘅。阿姐夫啊，你帶我嚟呢度咧，你唔係想追我嘛？我有個客臨時嚟唔到，讓咗個 quota 俾我。哦，想借花敬佛，提早歡送我咧？我唔係。兩位頭盤請慢用。食嘢嚇？我記得呢間餐廳啱啱嚟香港開分店嗰陣咧，你就講過話好想嚟試下嘅。仲有啊，呢度好難 book 台㗎，要早3個月拎 appointment 㗎。跟住咧？即係我個 point 係咧，你講嘅説話我記得。仲有我咁有心，同你攞到一張咁難 book 嘅台喎。作為一個老闆，我對你唔差㗎。去到出邊嘅律師樓，人哋未必會識得咁錫你㗎。請我食嘢咧就叫對我好運。你間律師樓咧，淨係得我一個 associate， 你單案都我幫你跟嘅。我已經成年冇請過假㗎啦。你唔好話係歐洲啊，長洲都去唔到㗎。細 firm 忙起上嚟咧係辛苦啲，咁啦。嚟緊新嘅季度，我接少啲 case。你想去歐洲啊嘛？我請你去，員工福利。我又話想去歐洲咩？你連我想去邊你都唔知啊，仲話錫我，都係講。總之你喜歡去邊，去南極我都請你去，咁得啦啩？我考慮下啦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我要去洗手間啊，你咪想跟埋嚟啊？你又想玩乜嘢啊？我冇玩嘢喎，我呢啲法律界明日之星咧，只係唔想俾你間蚊型嘅律師樓繼續摧殘啫嘛。你想點？你想要啲乜？你直接同我講，唔好要我估估下，好唔好？好啊，我想要新奇、好玩、刺激嘅，你諗到話俾我聽咯。有事慢慢傾。我而家咧就做 SPA， 要除衫嘅，你係咪跟埋嚟啊？係。字得唔得啊？嘢食你都搶。我調整緊我自己，對住你呢啲細路女，我太過 mature會吐血㗎。我20幾歲㗎啦，你仲話我係細路女？咁你咪步入黃昏嘅青少年啊？講得啱啊！40歲都可以攞傑青，我就梗係可以係青年啦。哇！我而家先知道咧，你面皮啊仲厚過你年紀啊！喂，話時話啊，點解你知我喺度㗎？你話去做 SPA 啊嘛？你做開嗰間咪就喺呢度樓上咯。你咁都知？你咁留意我做咩啊？頭先又心形頭盤又性感，你仲話唔係想追我？我唔知嗰啲套餐會搞啲咁嘅嘢㗎，更何況我唔當你係女仔，都當你係姨仔；唔當你姨仔，都當你係妹仔啊！Sorry， 一時口發白講錯咗，細妹至啱。唔使啦，
我唔會當你係我哥嘅。我咁靚女啊，你冇吳彥祖咁靚仔，點做我哥？你又去邊啊？去買 bra，你咪跟埋嚟啊！好啊，一齊啊！我去買 bra 喎，唔係去酒吧喎，你點跟埋嚟啊？一條橋用3次，唔新奇唔刺激，唔好玩咯。你啊，跟我講嘢。走啊！喂，邊位？你姐夫啊，我搶翻你個手袋啦！而家喺街頭間便利店，你過嚟啦。哦，我過嚟啊。唉，睇下有冇唔見嘢。喂，你轉咗電話咩？頭先來電都冇你個名嘅。頭先掛住幫你搶翻個手袋，跌咗個電話。你呢個係咪名牌手袋嚟㗎？如果唔係，我真係蝕啊！死孤寒鬼！我想話你冇咗個電話，你點知我電話號碼㗎？6125324啊嘛。你記得我電話號碼？記得有咩咁出奇啊？你唔係唔記得我號碼？咁我個腦咧係用嚟記啲重要嘢嘅，嗰啲路人甲乙嗰啲電話號碼咧，我係唔會記得㗎噃。咩路人甲乙啊？我係你姐夫啊！哦，我為咗你唔見咗個電話喎，你一句安慰説話都冇啊！我個人好實際嘅，不如翻轉頭睇下揾唔揾得翻仲好啦。都跌咗咁耐啊，實俾人執咗啦。揾唔翻啊，咪我人工度扣咯。又唔走啦咩？咁有人應承俾我請假，仲話我想去邊度都請我去喎。我諗住環個世界㗎啦。使唔使咁大咬啊？去深圳小人國啦。哎呀，唔得咁啊！起碼北海道唔準咁 grade。北咩海道啫？彌敦道啦，咁長任你行。哎呀，你咁無賴嘅，做律師做到你。細 firm 係咁上下㗎啦。我已經揾人驗過批貨同埋送貨嘅車廂，份報告肯定咁指出喺車廂入邊係一啲霉菌都冇，所以批貨好有可能係送到去莫生嘅貨倉至出事。有可能，咁即係唔係100%肯定啦。但係我哋份報告係完全相反嘅。試問兩份報告同一時間攞上庭，法官唔知信邊個好，與其賭大細，俾佢個合理嘅金額，我諗對大家都有好處嘅。我哋初步嘅計算，呢批貨總值1500萬，少1毫子嘅，法庭見。我好肯定會出貨嗰陣，一啲問題都冇嘅。想屈我錢，你唔使遲疑，我1毫子都唔會賠俾你。既然大家有分歧，我哋唯有排期上庭啦。你真係要幫你個衰人屈我？唔好意思啊，作為律師，我有責任維護我委託人嘅利益嘅。至於你係咪俾人屈，我哋法庭嘅判斷會比較好啲嘅。你呢貨個總值1000萬，點解突然之間佢賠俾我，我都要賠俾人噶嘛，唔使賺啊！你會覺得自己係一嚿美玉定係一嚿石頭？我係 First Con 畢業嘅，我係 best of the best。我好肯定話俾你聽，我一定會係個好律師，我絕對唔會做嗰個害到阿爸好慘嘅無能律師咁樣。如果你阿爸知道你咁諗，一定好欣慰。其實做人唔一定會好有錢，但係一定要行得正企得正，做咩都好，最緊要就係問心無愧。寶叔，我會記住嘅，有機會嘅話，我一定會報答翻你嘅。你放心啊，我唔會令你同阿爸失望。你話要做一個好律師，唔會好似嗰個亂咁同你阿爸講嘢嗰個律師咁。你睇你而家同我有咩分別？翻出去！翻出去啊！
件事可以幫到你考試嘅咩？你唔係應該温書嘅咩？我去温書啦。嗱，你要睇就睇啲90 minutes 嘅資訊節目，對你真係有幫助。係啊，Miss 都話睇多啲 listening 會好啲。點解頭先唔同我講咧？如果先生話睇啲節目係對你有幫助嘅，你覺得我會唔俾你睇咩？我唔知點講。我係你阿哥嚟㗎，如果咁簡單嘢都唔夠膽同我講，第時將來出到去你點算啊？係咪有乜嘢都可以同你講啊？係。點解你唔幫武叔嘅？我問你啦，如果捉棋嘅話，如果對方行埋一步再食到你隻棋，你會唔會同佢講？唔會，我又唔係傻嘅。同樣嘅道理，我而家係控方律師，我係唔可能幫辯方講説話嘅。捉棋輸咗冇乜嘢，但係打官司輸咗好大鑊㗎。話晒佢都係我哋 uncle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做原告律師啊？就算我唔做原告律師，我已經睇過呢單 case 嘅資料，點我都唔可能做到被告嘅律師。呢啲係律師嘅規矩，你明唔明啊？宏啊，呢個世界好多規矩，並唔係我哋想點就點嘅。莫生係我委託人，佢有指引，我就要跟住做。所以唔係我唔想幫武叔，係我幫唔到佢。阿哥，阿嫂因為呢件事嬲得好緊要。佢要嬲，我冇辦法。我係一個律師，我唔係魔術師，我唔可能講幾句説話咧，就令到所有嘢消失晒。你解釋下可能冇嘢咧，你都話咯，個心諗乜嘢就直接講出嚟，講完可能佢明咧。今天你